日淨係試咗冰針先，清潔都唔得，加個清潔啦，你都係幾百萬嚟到。實測時間，我哋美容團要同大家自費實測。今日我哋試呢一間美容院係網友推薦去嘅，喺 IG 見到不設顧問約咗做冰肌療程，到底係好店定黑店呢？ Let's check。環境入到去都幾企理，有張 sofa 同埋個 counter，右邊有個房仔，不過冇入到去。一陣間埋翻個時間睇下會唔會 sell 我先。Hello，踩啲油色防曬得，我幫你抹咗佢洗咗下，洗完個面睇下你個皮膚先。你今次上嚟，你想去改善最大嘅問題係咩？暗瘡嗰啲。係 WhatsApp 問過你哋話，可以做試下冰針咁樣。好會，講真，邊位有冇做清潔機啊？單人手針清。咁你而家讀緊書嘅？係啊，讀緊書。但係如果做 facial 咧，你就要 keep 住嚟做先好。我哋皮膚又唔係差嘅，不過係角質層厚咧，所以變相你搽咩都唔係太吸收。如果收毛孔就可以做下啲光子啊，打下光咁樣收下啲毛孔咯。睇下你自己想做啲咩，試下先，因為都仲係學生。唔緊要，因為我摸到咧你角質層即係有啲厚，你唔好介意下。我就會建議你加部清潔機，就480蚊，可以幫你做翻個角質清潔。今日淨係試咗冰針先，清潔都唔得，加個清潔啦，你都係幾百萬嚟到。唔使啦，就咁試咗嗰個先。咁我就一陣直接同你針清嘅嘞噃，你針清嘅嘞噃，你痛出先。好。哇，你有油咁大粒我都唔知。嗰啲細細粒喺你啲皮膚上面嗰啲肉粒嘅油嚟咯，你要脫咗佢先，唔會再曬。之前嗰度嗰啲針清 O 唔 OK 啊？你覺得清？都 OK 嘅，亦都暗粒同埋角質厚。你望下呢啲細細粒喺呢度啊，呢邊都係。所以呢啲就係會令到你唔吸收咯。你都上嚟做個冰針，咁你可以做下個清潔，就得你最後決定就咁試冰針先。咁我攞咗嘢先，不如你試到轉680做愛鼻睇啦。你想收下毛孔改善膚質？但係呢個要680。唔緊要，我試咗做冰針先，因為我學生我冇卡嗰啲，所以我今日唔緊要。但係你可以翻去過送俾我啦，我100蚊。隨得你，不過我覺得你嚟到你都係想幫自己改善，咁我而家都係貴到100蚊啫，好似啱你做多啲，所以我先問下你。試咗冰針先啦，我同你碌機嗰陣時咧，呢一個負極我揸住個頭係正極，靠個微電扯個精華落個皮膚咧一齊，咁佢個頭係凍嘅，做翻個舒緩保濕嘅功效。咁你自己堅持翻喺度做，你係考慮咩？你可以分分千5千入嚟，咁你大約4次冰針做，即係你落住千5蚊先咯，即係你本身都諗住係做1次嘅啫，係嘛？睇下有冇效果。其實效果而家睇到㗎啦，睇下你自己啦，因為如果唔係下次就980蚊，單次就130蚊。同大家分享翻今次嘅探店體驗，今日做嘅係一個冰針療程。臨做 facial 前一日就開始 WhatsApp 提我，琴日又再 message， 然後 facial 當日又再 message 我提我話早到可以上嚟喎。我冇 phone 佢仲直接 call 我，其實都幾騷擾噶。過程美容師一開始都單刀直入嚟 sell 我話角質好厚，毛孔又大，問會唔會加多100蚊做清潔。我拒絕咗，然後佢就話好啦，我幫你準備做冰針啦。轉頭又再翻入嚟再 sell，不如你做愛鼻睇啦，會好啲又剩。我再次拒絕佢，先放棄 sell 我 upgrade 咋。之前 WhatsApp 問佢療程話包咗啲咩，佢話洗面、peeling、針清、冰針、按面同埋 mask， 但係療程入面咧，佢同我洗面洗咗2次，唔 sure 第2次係咪 peeling， 美容師冇講。不過佢碌完個冰針機之後就同我敷面膜，冇按過面。做完成個療程之後就繼續 sell 我，話可以買4次，分期付款，唔使一次過俾晒。我話考慮一下先啦，唔買住睇下有冇效果。然後咧佢就即刻黑面啦，俾完錢問佢借廁所之後都好似唔係太願意。不過美容師都好細心，過程聽到佢有咳，所以佢有戴口罩，同埋佢有戴手套幫我針清，同事先揾酒精去消毒啲器材，衛生方面算 OK， 都有提醒我塊面又有要盡快處理。可惜勁 sell 已經係死罪啦。出小 tips， 冇咩定力咧就千祈唔好去呢一間啦。去咗咧預咗佢會 sell 你，同埋 sell 唔到咧睇得出態度會有所轉變。我自己就覺得係黑 sell 嘅，環境3分，服務3分，黑 sell 程度4分 ，CP 值2分。想睇多啲探店影片就快啲 follow 我哋 IG 同埋 Flex 啦。